喂，你喺邊啊你？即係我哋啱攞車嗰位。喂，屌喂，仆街！啊！屌俾車，我俾人鏟啦！我屌，我操，我好撚痛！我屌你啊，仆街！我命喎呢班撚樣！我屌喂，我鳩啊！我屌，仆街！我俾人鏟啦！我屌，我要轉醫先。啊，好撚痛啊！啊，好撚痛啊！等下先，我啊，哇，我企唔穩啊！我失血過多啊！喂，救命啊！我要死啦！哎呀，啊！擦！有啲 feel。搞咩事啊？我俾人攞架車啲嘢碌過落我哋。早晨，早晨，有冇事啊你？好痛啊！佢哋唔係人嚟噶，佢哋好啊，咁狠毒。一嘢碌落嚟啊！我入唔入得去噶？唔好啦，入面照緊嘢啊！有人中嗰啲咩輻射又唔好啦。入去間細房唔驚啩？應該可能啊。等一陣先。佢傷到邊度啊？佢左手同左腳骨折啊！
重要部位咧？重要部位冇事。骨折啦！係啊，同你打個石膏先。邊個打你咁衰？收車廠佢哋啊！咩？哇！做咩無啦啦打你啊？佢一嘢落等一陣啊，唔係好夠乜子彈。我冇心噶條仆街，好撚痛啊！試下，探病啊，探病我啊！特登跑過嚟呢度喎。景天啊！天上邊個追？你可以起身先啦，誒，可以翻到止痛。哇，Madam 着到咁啊！好撚喂，冇事嘛，張 Sir？打石膏啊！屌，唉仲笑得出你哋？Madam 啊，你叫佢唔好揸咁快啊！佢揸得好撚快，頭先佢揸到好撚快啊！佢時速250啊！ 200，我架垃圾車會開到200。佢揸到成兩處骨折咧，就一定係輪椅噶啦。唉，幫你推到門啦。揸到200飛落橋啊！Madam 佢好出翻張告票俾佢啦。佢雙橋位啊！唉，好驚啊！好哇啦，亂咁揸。你男朋友咩料啊？Madam？佢唔係我男朋友啊！啊，就快係啦。佢唔係哇！啊！劈一聲，平一笑。唔係誒，你同事啊？你都診到佢喎。我冇診到佢啊，佢自己揸太快飛咗個橋咋。喂，未開單喎，真係想走咁耐。佢要坐幾耐啊？佢 OK，開咗。喂，你開咗俾5個月咯。我做咩啊？咁啊，你幫佢。係你俾啦，你碌到我咁樣樣。你企得太近啦。係咪你俾啊？你冇得揀嘅，你咁啱企得太近，幫你唔到。係咪你俾先？抵唔抵俾先？你碌到我咁樣樣，我話你俾係我情有可原喎。好心啦。喂，你坐佢坐幾耐輪椅啊？使乜2年啊5個月咯。 5個月喎，喂，抵俾啦，喂啊！我有得拖車噶喎，我係咪可以拖車噶？拖架輪椅？冇呢啲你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拖到佢嘅輪椅去咯。梗係唔得啦！誒，拖走啊！喂，喂，佢咪瞓喺地下？咁一陣我喐唔到喎，喂。誒？喂，去咗邊啊？去邊啊？佢炸你拖得埋咗啊！佢個人咯。走，搞乜嘢啊？喂！大單啊！佢似阿外太再空吸引見世界住佢啊！係啊，唉，佢冇啦我唔應該拖佢啊！我哋有去繼續睇啊，唔出戲。咩事？佢好似跌咗落地底啊！唔係啩？係啊！馬褲袋幾多？褲袋我唔知啊咩事啊？109咩事？佢跌咗落地底啊！俾你佢褲袋幾多啊？我唔知喎。我望緊，得我望緊。90。90啊？係啊，90。喂，又鹹咗！誒，起身啦，屌！喂，你個車門口啊，張敬天。哦，係，唔該你啊，午餐。哦，仆街，一拖架車，點知張 Sir，下次小心啲啦。你揸車小心啲。搞咩啊？係咪佢蝦你啊？本身佢係追緊我嘅，我本身都甩緊嘅，點知佢一去直線咧，佢哋咧就即刻一追咗上嚟，跟住咁啱我落緊橋，我啲落緊橋，佢一鏟落個車尾度，然之後成個人飛咗落去。我淨係知你叫得勁凄慘。啊！我就喺呢度咯，我就喺正呢度咯，真係喺呢度咯。襯咗你落橋。啊！一日撞我車尾，然之後飛咗佢咯。我本身係呢度落緊佢。跟住我又冇車喎，勁碌柒咁樣跑過嚟然之後就飛揾你。咗去左邊呢個埲牆嗰度咯，成架車。啊！咁然之後妖飛出嚟，
然之後成個人飛咗出嚟，然之後佢就一咁啱佢一嘢鏟咗落我度，然之後就拜拜。啊，好危險啊呢度我哋仲有幾耐？我哋仲有40分鐘。 40分鐘，我去邊呢？你係咪食嘢先啊？咩啊？你買咗嘢食未啊？買咗啦，有冇買埋我嗰份？有啊。但七仔得啲 chocolate bar 咯，睇你啱唔啱。夠啦。好似唔講。做咩啊？冇啊！啊？食你都飽啦。啊？講錯。我話食你啲朱古力巴都飽。哦。嚇得我。去啊！去啊！係咪要睇樓？可以啊，定係我哋聽日先睇樓？睇樓要用錢喎，你有幾多錢啊？我依家我有4萬蚊咯。 OK，點解你可以續多過我？因為我得5萬蚊嘅，我升完票添。你跳幾多啊250。我就多你100啫。而家睇樓啊？係嘛？咩啊？而家睇樓，睇下咯。你想唔想同你冇咁悶？今日玩一個遊戲啊！玩咩遊戲啊？我哋今日講嘅所有嘢，淨係可以答可以啊！可以啊，你可唔可以收聲啊？可以啊。你唔做喎，但係你可唔可以講翻嘢？可以啊。OK，可以啊。 OK，即係你諗住以後都淨係答我可以啊？又係玩啊！又係你話要玩個遊戲。唔係，咁我話我都會答啊！What the fuck？哦，我仲以為你淨係你哦。唔係啊，即係大家都淨係可以講可以啊！呢個遊戲，可以啊。可以啊。我哋可唔可以去揾個地方坐低？唔係去玩啊？可以啊。吓？啊？咩啊？冇嘢啦，算啦冇事冇事。去邊度咧？邊度有啊？可以。啊！啊？嚇？冇嘢，我見到啲奇怪嘢啫。有咩奇怪嘢啊？唔知咧，啲眼光光咁樣，啱啱見到。眼光光。嗯。哦。哦。應該睇錯嘢啊！睇錯嘢？去邊玩呢？我哋睇下左邊呢度睇下有啲咩嚟？我未行過。咩嚟㗎？百貨公司好似。入唔入得佢咧？然後，但左邊有個擂台唱歌，你可唔可以上台唱歌俾我聽？啊？可以啊。睇下先，咩嚟㗎呢度？嘢嘅喎。係咯。
左邊呢度係咪嗰啲夾糊接接騎馬沉沉嗰啲啊？咩嚟嘅？嚇？你唔知咩嚟嘅咩？唔知啊。熒光舞王喎，夾糊接接騎馬沉沉，食啊！竟然唔識。啊！哇 Beach in the trunk 喎，呢度叫。 ！In the truck， 哇！呢個係個 DJ 打碟。我操！你應該好勁啦，捽碟。捽碟吓？唔驚，渣㗎咋我？捽碟，我覺得你應該勁啲係嘛，女仔？可能係喎。我着到咁，我都似捽碟啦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先？啊！而家坐低。有咩搞㗎？呢個係做乜嘢啊？呢個係要政府搞啲 social party 嘛嚟。啱位嘅，玩嘢。不過今日咧，同阿木 Sir，阿木 Sir 叫咗我哋3個去做談判官。談判官係，點哎呀啊？有得坐啊你哋？要咁樣坐嘅咁點解開嘅，係咯。你勁似啲怪叔叔。我操！我操！跟住咧，哎呀，都唔知點講，勁有客喎阿福 Sir。佢整咗份超大嘅 PowerPoint，點樣做談判官，佢講咗成個半鐘啦，所以頭先。咁犀利？但係講啲咩啊？大致上講埋嗰啲談判官要有嘅情緒啊，要點樣談判技巧嗰啲咯。坦白講，聽到有啲悶。聽到悶，但係你唔係好有興趣嘅咩？冇啊，我淨係對其他嘢有興趣。啊，咁你對咩有咩興趣啊？我 shit，哇！我操！我操！誒，咩啊？冇，我想講咧，啱你再咁樣做咧，我驚我又流鼻血啦。啱啱本身已經失血過多噶啦，我唔想入多次廠啊！啊，流鼻血，啊，揀咩你鼻膜？係啊！啊！醫生話我唔係好受刺激啊嚇，太多刺激咧會搞唔掂啊！我今日都冇乜點同你出車，你都唔會流鼻血。MC 加雙妹話 speed，撚嘢嚟後面播電視機。㗎，撚嘢。唔知啊，有時唔知你去咗邊，我好想呢，我想你話俾我聽你個路 K。咩？你唔問我，你淨係問我啊嘛。即係直接 chat chat 你。啊？你淨係問我咪得咯。但係如果你 send 咗你路 K 俾我呢，我就知我個心去咗邊。係咩？
邊啊咁？我個心去咗邊啊？喺我度啊？咩啊？唔明你講咩？啊又唔明。唉，算啦，都係單方面嘅嘢。咩啊？單方面咩啊？屌喂！唉，黐咩啊？單方面咩啊？又冇。好啦，你想點啫？冇啊！我發覺你今日奇奇怪怪咁啊，講啲唔講啲。哇！我講晒我要講嘅嘢喎。唉，又講晒你要講嘅嘢。你可唔可以？你可唔可以醒啲啊？啊？啊！即係點啊？仲唔夠醒咩我？操！你尋日有冇發夢啊？有啊。你夢到啲咩啊？吓？我嘢怕醜啊！啊！你咁唔知醜都怕醜，我操！我唔知醜，我操！真係唔明。又唔係啊？哦，你真係想知？你真係想知啊？我想知啊。咁我講噶咯。咩啊？喂呀，啲傻仔！等陣先，我落嚟。哎呀，我聽唔到喎，你聽唔到咩？好快啊！咁啊？咁樣。唔想我哋再講一次，我再講一次。聽唔到，你唔係真係覺得我聽到啊嘛？聽唔到。夢裏面都係你。呀打！哎。嚇？我想問，我係好好奇，啊！喺個夢入邊呢，我係着白色裙定係着黑絲啊？白色裙。做咩啊？點解想知你夢裏面着咩衫？有啲意思噶嘛？啊！白色裙即係女魔鬼啊嘛？嚇？啊！女魔鬼啊？點會啊？心裏面點會？我想今日咧，啊！我哋係咪去轉位啊？周圍揾下。想講呢，阿瑩 Sir 知道今朝嗰單咩法式咖喱雞？法式咖喱雞。今日講我同你去巡沙灘嗰陣時，
法式咖喱雞。佢哋都知我中意食法式咖喱雞，點搞？我即刻答佢。啊！唔俾中意食咩？唔通食你啊？嚇！食你啲咖喱雞，咁同佢講，佢即刻唔聲出。對付呢啲咁嘅靚 King 咧，就夠惡就得噶啦。我係咪即刻收個聲？笑死！唉，嚟緊要買架咩車好咧？可以同你夾錢啊！如果你要快嘅嘛。唔係啊，我諗緊我老豆點解留咗唔少分喺度啊？哦，所以諗住 check 一 check 我到有底得留嘅咩？你真係老豆啲身家。上世嗰啲即係可以變做啲 point 咁樣樣嚇，變咗啲分可以換咯。要嚟做乜啊？你換車啊你當差你都有警車噶啦。都可以留翻同你收工出去兜下噶嘛。可以啊。係咪先？哇！定係唔係？可能到時唔係我咧。點會咧？點解啊？點解？好難講噶嘛，呢啲唔知聽日會發生乜嘢事嘛。咁啊，以後嘅嘢我唔知啊，但係我淨知呢一刻，我係想帶住你周圍去嘅。定係帶住我周圍去？咁周圍去我哋都可以做好多嘢噶嘛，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噶嘛。我屌喂！都想。可以呀。唉。喂，我同程 Sir 同一卡追犯呢，我唔記得攬安全帶，飛咗出前嗰隻客，幾撚柒。有冇笑你啊佢？又話喂咩度？佢成個飛人都出落橋。哇！佢飛落橋添啊！係啊，幾好笑。有冇事啊？有事啊！使唔使幫你呵翻佢啊？好啊，你諗住點啊？梗係要呵啦，係咪先？呵咯，幫你呵佢。唉，撞到邊度啊？撞到個心口。啊！咁我最多幫你施個魔法啦。好啊，巫婆魔法係咪？通常施完之後就好快就冇嘢噶啦。係咪咩？咕咕嘎嘎咁樣啊？跟住就心肺復甦咁樣，咕咁樣嗰啲咧，印第安人嗰啲，有冇聽過咩？星星啊！差唔多啦，佢嗰啲都係反璞歸真咁，回歸大自然嗰種。唔係咩 ？OK。咁所以你係咪要呵呵？定係要我呵呵你骨折？我男仔嚟噶嘛，要堅強啲啊嘛。即係唔使呵呵啦，咁得啦。
使唔使幫你呵佢啊？喺呢度啊？唔知喎，我純粹落車睇下呢度會唔會有啲特別嘢。你有咩特別？唔知喎，我見呢度。倒去嘅，切，冇嘢啦。我係喎。唉，依家好撚悶。係咪要施魔法啊又？係咯，我以為你頭先落車係停喺度先添，跟住結果唔係，睇架噃。你就係咁跳，就係咁中意令人失望。仲少啊？唔知唔同我躝，仲要舉中指，都買唔到嘅。望住個車頂啊！唔係我買 buy，佢唔俾我 buy，你係咪唔夠 cash 啊？要俾 cash 啊又。屌！即刻撳下。可唔可以俾埋嘢食我啊？好啊。呢度有冇得買㗎？啊！哦，提款機好嘈啊！我耳仔就等我係聾嘅。你入有時等我陣。你冇識事嘅喎。唔係啊，唔知入唔到油。Red Chase 有冇買到嗰個 can 先？要買 can 嘅咩？我唔知喎，應該唔使。應該唔使嘅喎。你俾我試下，你俾條試我。109。俾咗啊！俾咗啦。我買唔到咯，我係。你褪後啲先。我冇嗰個嘢俾我喎。應該向下望嘅時候，我都係向下望，我之後先揾到嗰個位。定係呢個唔係油站嚟㗎？係啊係啊。哎，得啦有啦，得啦買到。買500蚊啊買 around 一半到？Your 咯。 car tank is already full 喎，you cannot buy gasoline。即係點啊？即係買少啲啊！佢滿，佢話太多油啊。係咪入緊啊？唔係啊，你有冇撳到 buy 啊？正常 buy 完咧，應該會彈出嚟，即係就喺度。
反應喎。係咯。我撳翻晒，我冇抽錢咯。反應咯。但係我見你仲有65%有喎。得65%咩？我見我自己得翻10啫喎。係啊，我見到60。我見到10咯，我見到自己。奇怪，我見到65喎，但係你邊度見到啊？右右上角嗰下咯個。右下。我覺得你嗰個要準啲，因為我都唔係主駕。因為啲油量得翻，我見到有9%咯，可以寫住。又買多次，我拉到20倍都唔俾買，佢話滿。有冇 feel 啊？冇 feel 啊！呢個油站。而家去下一個先。左邊有個。咁大鑊啫！好啦，你今日啲油用晒啦，大鑊啦！要彈槍啦。呢個又入到。哦，應該係嗰個油站有線，你去黃色呢隻啊，下次。係啊。得我以為入唔到油，好大鑊噶嘛。見到仲係65，唔奇怪。77我而家見到。啊！咩地方好去呢？今日去 AIA 我哋。好啊。得閒就埋睇下屋咯。好。屋要搞好耐，要整埋裝飾。但係咁同你買屋做乜鬼啊？嚇？奇怪，男女授受不親，係咪先？都係嘅。得啊！你真係答係喎，唉，我哭了，我很累了，唉，我落車先啊。今日坐你車坐到含咗都未同你計。係啊。真係冇嘢喎，點解嘅咧？我有事啊嘛，我係咁診到啲柱咯，診到嗰啲呢個怕係嚴重到含咗我成個人。咁樣嘅。咁樣嘅。哦。點解會診到咁樣樣咧？點解？
唔係啊，我覺得呢排都係唔會揸車住，點解？唔知啊。係咪因為驚整親啊？啊，你驚？唔明點解啊？你頭暈啊，揸車。但明明我自己睇落去係冇撞到嘅，你又見到撞冚到咁樣。啊，冇事啦，我講下啫，我唔坐你車咪得咯。即係咁講。咁你唔坐我車，啊你想唔坐我車咩？咁咪得咯。我而家今日同請上迎上一架車都各有一番體會。有咩體會啊？有點辣。啲人拉添啊！啊冇啊！我要去搞一搞隻眼，解決我先，我先做翻個車手。好嚴重咩？都幾啊！點樣啊？即我一係日我一日錄低我 body cam 俾你睇。我而家睇還好。唔係當我揸得快嘅時候咧，今日 Monday Sir 頂替咗呢個位，佢話我咩去到好快嘅時候會見到話佢好海咯，會海咗一兩下咯，明唔明啊？你試下，唔會係佢問題咋？知喎，我而家試俾你睇。因為好似冇嘢喎，我而家已經炒到係一少人。哭撚咗，真係。係喎，今日轉盤先，今日轉咗未？你今日轉咗未？轉咗啊？咁快？同你去，好啊。翻唔翻得切去啊？嗱，54，俾你見過一次。3分鐘都嫌多啊！呢度呢條路。邊個夜媽媽臨收都真係偷車咁無聊？攰。Another player is trying the lucky wheel. Will they win big or remain a disappointment in life? 轉！再嚟多格！停啊！得 thing。 1000 chips 啊！1000唔係籌碼 chips 啊，我一籌碼喎，佢俾我。都1000蚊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唉，做咩啊？諗起今晚又好頭痛。做咩啊？咩頭痛啊？咩頭唔痛啊？知，我驚我好似今日咁同你講會頭痛。唉，真係羨慕你張被啊！係咩？可以同你一齊瞓。咁你做我張被咯。嚇？嚇？男女手不親。咁你又好羨慕我張被啊？係㗎。想啊，定係直接嚟啊？直接嚟啊！得喂，啱啱耳塞，啱啱個喉嚨有啲唔舒服，我講咗啲咩啊？冇嘢。我冇講到啲奇怪嘢嘛。
冇，哦，我唔 OK 啊。咁你陣間咧，有時都唔知點解你淨係識答個啞字咁樣，唉。係咩？唔係，You're the best。哇！點解你要搞到咁啊？咩點解搞咁？點解你要搞到咁？算啦，你今日最後一日啦，好冇？咩就係最後一日出街。出街？啊？啊？啊？點解？啊？唉，你唔想咩咪講咯。嚇你自己？喂我啊，我冇啊。嚇？會啊？點會啊？點會唔想咧？奇怪啊！咩好奇怪？你骨折我仲吓？我冇咩喎，我冇做過嘢喎。啊？等我做。哦，點解咁嘅？可能身體反應排斥係咩？唔好啦。祝你幸福啊！多謝呢幾日你陪我。啊！啊？唉，喂，我操！同你講一樣嘢。啊。你我走噶啦喎！我講完之後。啊。你主動啲呢，我哋唔單止會有故事咯，仲會有 BB。我操！我操！咩話？喂，等下先。咩話？咩啊？咩話？咩啊？我主動啲嘅話，唔單止有故事，仲有咩話？啲係講咩啊？仲會有咩啊？有故事同埋有歌聽咯。有咩歌聽啊？有咩歌聽？歌聽啊？原來他不夠愛我，原來我錯口被做。我操！你中意聽呢啲啊？我操！操！唔係啊！你淨係識抄抄嚇？係玩啦！玩啊！玩撚完啦！玩撚完。係有時好驚噶嘛？驚咩啊？驚講錯嘢，你明唔明啊？講緊張啊！我都好驚，我都驚我嚇親你。啊！我驚我嚇親你多啲喎。我驚我嚇親你多啲咧。睇下咯，遲啲先行下咯。啊！遲啲先下嚟係嘛？嗯。遲啲先下嚟。OK。喂，屌！右邊有人啊！屌！仆街！屌喂！屌喂！屌喂！你咁冇事，佢哋睇我唔到應該。
狗都睇唔到，傻鳩嚟嘅。真係啊，應該冇喂，事嚟啊！出咗嚟啊！出咗嚟啊！冇事啊，冇事啊。追你追緊街街你！屌，行嗰度啊！其實我哋可以喺停車場度瞓覺咯。啊，唔係啊，就因為我隻腳傷咗，你要抱我。邊個人過喺後面啊？屌黃狗嚟啊！係啊，屌！屌黃狗，佢哋係黃狗，佢哋係黃狗，佢係咁撚多人嘅傻。多人嘅屌位。有個惡啲色嚟啊！如果你搞唔掂，呢個院我間院長嚟㗎嘛？喂，好撚多人啊喂！咩事？咩事啊喂？咩事啊講呢個？哇，佢電槍添我哋啊！我咩爭事啊喂？喂！咩事啊？又要俾人打，你又要內部聆訊啊你！唔會，冇事啊冇事啊！你係特登做鳩我嘅係咪唔係先？你特登跑過唔係我位做冇事啊鳩我。唔係。哎呀！喂！唔緊要，我幫你打，我幫你仆街打，啦！我屌！我幫你打，點解佢可以跑咁快嘅？好癲啊！佢戰地記者嚟啊點解跑咁撚快嘅喂？喂唔合理喎喂！好唔合理啊！喂唔食合理喎！過嘢粥，食過嘢粥。仆街！哎屌！哎救命！佢！發生咩事啊？呢度發生咩事？哎呀！先生咩事啊你又做緊啲咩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你又做緊啲咩？舉高雙手你，冇事啊冇事啊！我做咗啲咩啊？冇事啊！唔係啊？溝女斷正，孭翻影張相先，雙手斷正，呢個係 D 咩頭嚟㗎？孭翻影張相，斷正，快手，唔係啊，啲咩知啊嚟㗎你廿支唔係啊相對指撚住頭你而家。先我知我哋差撲街，館係唔想拍拖啊，架車咩事啊？頭先我計你哋撲街，咁我喺條街度撲低咩啊！跌親啊？計你兩個，計你兩個，計你兩個咩人跌計你兩個親啊？收皮啊！唔係佢啊，扭親隻我喺腳啊！即係所以我孭住佢翻嚟跌親，做咩越跑越你一陣跌親啊！跌親啊佢！越行越走喎，仲喂，要。黃狗係走起啊！唔知你哋講乜嘢啊？咩事啊咁？正常你哋無端端攞支電槍係人都驚啦，係咪先？得啦，架車張敬軒，計第一個計你，第二個計埋呢個咩就中門啊！唉，啊！中門咩嚟㗎？有架車，追啊！吹緊黃狗你哋。中門對追屌！得㗎啦。你唔好以為我唔夠膽自己出去啊！交槍啦！聽日交槍，聽日翻嚟交槍。交槍啊！翻你老母公！好，佢交槍我唔交啊！得㗎啦。呢個邊個嚟？咩事啊？你好，こんにちは。阿寶姨，你講嗰啲咩記唔記得？唔係啊，冇啊。喂，零生我，喂，冇晒。喂喂零生我，零生。喂喂喂喂喂喂。